母親節就快到啦，想表達心意，未必一定要買一份昂貴嘅禮物，可能親手整一個充滿住愛心、情懷嘅冰花大菜糕，更能夠表達到你嘅心意。祝各位媽媽母親節快樂！你睇緊嘅係 V 叻 Channel， 我係叻仔。整大菜糕呢，其實真係好容易，不過買材料呢，就未必人都會知啦。咁我哋去返啲超市度揾下啦，就可以揾到呢一包叫做大菜絲嘅嘢噶啦。咁價錢呢，就賣緊16.9，重量呢，就為1兩咁重噶，咁即係37.5克嘅。咁我哋最緊要買到佢就掂晒噶啦。打開咗，你就會見到佢透透地身，摸上手嘅時候硬硬地，同埋會帶少少黏手嘅。咁樣呢啲就係大菜絲嘅效果啦。咁同埋我哋今次用嘅份量呢，就用佢1/3包，約莫呢就稱翻佢13克啦。之後就要將佢沖一沖水，洗一洗佢先。洗乾淨呢，我哋就揾水去浸一浸佢。浸嘅時間一般嚟講4個字到去半個鐘頭到啦。浸得越遠呢，佢一陣煲嘅時間呢就會容易煲啲。同埋我哋浸水嘅時候呢，就要剪一剪斷佢啦。咁大概剪嘅長度呢，約莫就3-4隻手指咁長啦。想整得靚仔啲、精緻一啲呢，我哋記得要準備定模具啊。咁呢一啲嘅模具可以喺邊度買到啦？咁你可以去超市買到啦，烘焙店啦、文具店啦，或者係家品店咧，都會有機會買到噶。所以大家揾下啦，睇下邊一隻係啱你嘅心水啊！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噶。想媽媽食得開心啲又健康啲呢，我哋可以準備定佢最中意食嘅水果嚟整。咁如果你都係用士多啤梨嚟做嘅話呢，建議大家都係揾鹽水去浸佢長一啲嘅時間。一般嚟講浸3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安全啲。因為士多啤梨嘅含農藥呢，一般嚟講呢都會重手些少噶。夠鐘就將啲大菜絲隔起，再將佢嘅水分都壓晒出嚟。跟住咧都仲未夠乾身噶嘛，咁我哋就落翻條乾布落去，將佢嘅水分徹底咁去印乾，咁個份量咧就會更加準確啦。跟住我哋就切埋啲生果，咁切生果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要諗清楚你想砌啲乜嘢花式啊、圖案咁啦。因為咧盡可能咧都唔好話再翻手啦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個廚房咧就立亂噶啦。跟手咧就準備多120克嘅黃冰糖，啱啱好咧就係一個細碗仔嚟噶。之後咧我哋就要開1兜嘅生粉水，生粉嘅份量咧就大概係1個茶羹啦，就兌翻1個茶羹嘅水落去啦。咁就唔使話太多水噶。如果呢一個生粉水咧你開得佢稀得滯啊，就做唔到一塊塊好似雲咁嘅嘢啦。咁如果你係拉絲嘅，咁你咪開多啲水咯。咁你拉出嚟嘅蛋花咧就好似絲一樣咁滑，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自己調整，自己想拉啲乜嘢嘅花，有花又得，一嚿雲咁都得，咁就自己話事啦。準備好晒所有嘅材料咧，我哋就煲水啦。水嘅份量係黃冰糖嘅10倍，即係呢度有1200毫升水。水滾起，我哋就較翻一個中細火。咁就唔好用大火啦，因為用大火咧就比較難掌握嘅。跟住咧就將啲大菜絲都加晒落去。期間咧，我哋得閒咧都要揾隻匙羹去攪一攪底啊，攪一攪個煲邊啊咁啦。因為咧佢都係一啲好似啫喱嘅膠質咁，比較容易係黐底噶。直到呢啲咁嘅大菜絲溶晒，好似水一樣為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黃冰糖落去啦。咁又係不斷咁去攪啦。直到啲黃冰糖溶晒，咁啲水又再一次滾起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落雞蛋啦。落雞蛋嘅時候，記得一定要揾翻對筷子攪一攪翻起個底啊！如果唔係拉出嚟啲雞蛋呢，就一嚿一嚿噶啦。
跟住我哋就先用隻匙羹去搞一個漩渦仔出嚟先，咁樣啲雞蛋呢就會凝固得靚啲，咁就可以落雞蛋噶啦。咁一路落嘅時候，隻右手咪慢慢咁去搞，咁樣呢啲雞蛋就成嚿雲咁樣噶啦。雞蛋都落埋呢，我哋就要將佢降溫至到40至到50度左右，以唔辣手為之原則。之後呢，先至可以加翻啲法寶入去，驅除雞蛋嘅腥味。同埋咧就注帽噶啦。溫馨提示翻大家，大菜糕係會喺30度左右嘅室溫裏邊凝固噶，所以我哋注帽嘅時候咧，就需要喺和暖同埋唔辣手嘅時候咧，就已經需要注帽噶啦。今集嘅秘技獨特嘅味道，盡在於呢3塊嘅檸檬。唔好睇少呢3塊檸檬啊！呢3塊檸檬已經足以可以將呢啲雞蛋嘅腥味咧都驅除晒。不特止，仲可以增強咗呢個底味咧，會有檸檬嘅清新香味噶。咁同埋重點咧就有2樣嘅。第一樣咧就係千祈唔好喺高溫嘅時候咧就加入檸檬汁，因為咁樣會破壞咗檸檬嘅營養啦，同埋個味道。咁第二樣嘢咧就千祈唔好加咗啲檸檬核落去，因為檸檬核長時間俾啲暖水浸淫住咧，就會有啲苦澀嘅味道啦。入杯仔嘅時候咧，記得留翻1/3至到1半嘅空間，要嚟放生果啊！加生果嘅時候，如果你想砌圖案啊靚啲嘅話咧，不妨將啲大菜糕再放涼啲，即係開始凝固嘅時候啦，先至逐件咁插入去，咁樣咧就可以砌到你想要嘅花噶啦。同埋中途我諗下咧，覺得呢2隻顏色嘅水果就好似唔夠色咁啊，咁我就去咗餅店度買咗啲水果撻啊，所以咧你就會見到有奇異果啊、桃啊、木瓜咁加咗落去咯。嗱，個顏色咧都會靚啲嘅。好啦，放咗喺室溫冷卻啦，咁就大概4個至到半個鐘頭左右啦。咁我就檢查下佢呢啲模具啦，就咁輕輕壓啲模具。見到佢咧有啲離邊咧，就證明咗外框咧已經可以甩到出嚟。咁我就唔雪凍佢先至攞出嚟啦。咁啊直接開咗一個俾大家睇，做出嚟就咁嘅，已經去到一個結實嘅地步，所以佢大菜糕嘅凝固速度咧都好快，半個鐘頭到啦。咁就中間爭少少啦，基本上大致都完成咗噶啦。好，順便咧就開埋呢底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你見佢啲士多啤梨咧就浮晒喺面，咁啲提子咧就聚晒喺底嘅。咁就因為時間問題啦。如果你想整得靚啲，記得喺佢半凝固嘅狀態咧，先至慢慢將啲生果插入去咯。我哋要知道佢甩唔甩到咧，就要睇下佢條邊。嗱，一離邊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係中間咧，驚佢爭少少咯。係啊，因為時間有限，都係嗰句啦。OK， 嗱，甩落嚟咧都好結實嘅，其實。最後喺面頭咧就加多幾粒嘅士多啤梨落去，咁就靚仔晒啦。如果買到嘅話咧，可以加多幾片嘅薄荷葉，更加好啦。食嘅時候不妨加翻少少花奶，咁就好睇又好食滑口啦。靚唔靚仔啊？真係有冰花噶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愛心情懷大菜糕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最後祝各位勞苦功高嘅媽媽母親節快樂，約定你下集再見，拜拜。